咁咧就係啦，好開心啦，能夠喺呢度同大家去分享即係 AI 同埋頭先啊，蔡牧師都講啦，同即係青少年同行啊，咁啊，咁我就呢個題目咧就其實可以好闊嘅啊，咁但係就點講好咧，都好唔容易，因為題目咁闊咧，要講啲咩咧，係都係唔知講幾多好啊，咁所以咧我其實就好想咧。呢個就係我嘅簡介啦。頭先阿蔡牧師都講過啦，咁我就唔再多講啦。咁我其實好想問大家問題嘅，不過可能大家冇機會回應㗎。咁因為咧講 talk 咧，其實嗰個 audience 係好緊要嘅。點解咁講咧？我啱啱其實我喺2個月前我去咗呢度嘅澳洲嘅其中一間大學咧，就講 talk 嘅，都係講 AI 嘅。咁我講完咗之後咧，跟住後我就問佢哋嘅情況啊，咁樣樣。咁佢哋咧就話，佢話其實咧，我講 introduction 嗰啲嘢咧，佢話佢哋都識㗎啦。咁所以咧，佢就反而想多講多啲就係關於佢哋後邊嗰部分，即係神學啊，佢哋就作為基督徒應該點樣去回應啊。咁嗰度咧想講多啲嘅喎。咁所以咧就其實即係話咧，原來 audience 真係有唔同對 AI 有唔同嘅認識咧。你想聽嘅嘢都唔同嘅喎。即係譬如如果你對 AI 認識比較少嘅，你想聽多啲即係叫做即係基礎嘅嘢，可以令到你明白啊嘛。咁所以以後咧就想問大家啲問題嘅，大家可以咧應該嗰個你哋可以舉手，應該可以舉手嘅，有個嘅標誌可以舉手嘅咁樣，咁令到我大概知道大家係點嘅情況啊嘛啊阿 咁。Per 可唔可以關機？係啦係啦，OK 得。咁咧就我淨係想問大家你哋有冇用 AI 嘅啊？有冇用 AI？咁啊，第一樣就係好少或者從來不用啦。第二樣就間唔使用啦。第三咧就係成日喺工作上邊或者甚至乎每一日咧都會用嘅。咁有3個情況嘅。咁啊嗱，咁先講第一個情況啦。第一個情況有冇啲人係好少或者從不使用嘅？咁啊，請你舉下手先。有冇啲咁嘅人啊？即係你大家都係有用嘅。OK。係啦，咁第二樣就係第二點啦，就係每周或偶爾用於工作，咁呢個係應該係最多人嘅，應該有機會。睇下大家有冇舉手啊？就大家都舉手啊，唔該晒，唔該晒。嗱，咁有啲聊天嘅難講，係啦。咁第三啦，最後就係每日都要用嘅，即係喺工作上邊啊，做嘢上邊，每日都要用嘅。咁啊，咁睇下有冇啲咁嘅人啦，即係每日都用嘅，啊，即係日日都唔用唔得嘅。係咪少啲啊？呢個 OK 好，咁我大概知道你哋嘅情況都緊要嘅，因為咧，其實咧，因為預備嘅過程咧，其實要知道大家嘅程度咧，咁你要求嘅嘢唔同。譬如如果你係嗰啲第三項嗰啲咧，誒、我哋就會講多啲更加佢哋識嗰啲係好深入嘅嘢嘅啊，即係譬如就講到可能係呢個嘅即係而家嚟緊最新發展會有quantum computer 啊，即係量子電腦啊咁嗰啲，咁佢哋可能想聽多啲噶嘛，係咪？咁但係唔係喎，你就主要係想聽多啲啊？究竟實際上我用 AI 用唔用得啊？或者我喺我啲細路用嘅時候，咁點幫佢哋啊？咁樣樣咧，咁大概知道大家嘅情況咧係緊要嘅。好，咁啊多謝大家啦。誒、好，可能你哋每個人聽啲 talk 咧都有唔同嘅期望嘅。咁希望大家咧喺嚟緊呢個鐘度咧，你如果有期望咧，你就打喺啲嗰個message 度，咁俾我哋啲同工咧就知道你嘅期望咧。其實你啲期望緊要㗎，因為咧嚟緊喺呢個5+2咧都會繼續講可能一個系列嘅嘢咧，都可能你個期望可能中意想聽啲咩嘢啊？咁我哋按住你想聽嘅嘢咧，可能會整啲 talk 出嚟咧。咁你變咗能夠去對正你嘅期望嘅嘢，就去講咧係最好嘅。OK，好。咁就住呢個題目咧，我哋有啲嘢要解釋下嘅，因為我哋講同行之路啊嘛，即係同行之路咧就我哋有啲嘢就唔講噶啦嗱。咁所以我今日咧係唔會講即係喺個 talk 裏邊咧就唔會講最新嘅即係呢個嘅 AI 嘅發展啊，或者就唔會講咧有啲嘅超人類主義啊嗰啲嘅。咁如果大家想聽呢啲咧，可以將來再講嘅，因為就住呢個題目咧，即係我哋講
同我哋下一代同行之路，講到有教會有父母啊，同青年人點樣同行之路啊嘛。咁所以我就定咗三大方向要講嘅。第一樣咧就認識啦。我哋對 AI 嘅認識係好緊要嘅，即係話咧，我哋要明白 AI 點樣塑造我哋同埋我哋下一代啊，呢個好緊要啊。因為我哋唔認識 AI 發生嘅咩事，係點樣去影響緊我哋下一代咧，我哋唔知點幫佢哋啊。嗱，所以第一樣就係 AI 如何塑造我哋下一代或者我哋甚至乎。第二樣咧就係，我哋用 AI 嘅過程咧，究竟有冇啲潛在風險我哋要留意啦？呢個就係有啲認識嘅，所以頭一部分就講認識嘅。第二部分咧就係講預備啦。好啦，既然我認識咗之後咧，我哋預備，我哋點樣同下一代同行啊嘛？我哋講同行之路，點樣同佢一齊同行啦？咁有啲實際上咧，我哋可以做啲咩嘢嘅？咁就有啲預備啦。第三樣咧就係，其實我哋講 AI 咧，我哋一定要有啲反思嘅，特別喺信仰神學嘅反思係需要嘅。啊，因為如果我哋冇信仰嘅反思咧，我哋齋係咁用 AI，我哋慢慢可能到一個地步咧，我哋將好依賴 AI 嘅時候咧，可能對我哋信仰咧係有好大影響，我哋自己都唔知嘅。啊，咁所以我哋反思咗之後咧，我哋有咩回應咧，甚至乎可以將來有咩行動咧，去令到我哋嘅信仰唔會因為用 AI 用得多咧，我哋就離開上帝嘅。我諗呢個係好緊要嘅，包括埋我哋下一代咧，即係佢哋用 AI 用嘅過程就係根本上佢唔需要上帝嘅。啊，咁啊要有啲神學嘅反思，所以三部分咧，我哋就講呢個同行之路啦。OK，咁啊再落去啦。咁所以咧，我就隨住啲幾大我哋叫四大方面嚟講啦。AI 將如何塑造我哋啦？AI 潛在嘅風險喺 AI 時代需要點樣樣預備咧？最後咧，我哋就會講 AI 對信仰嘅影響同埋回應。好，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幅圖喎？睇下先啊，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幅圖喎？呢幅圖咧係講緊1900年個年代咧，大部分人都係騎馬㗎。啊，未有汽車嘅，去到1910年代咧，先至開始有汽車嘅生產啦。咁啊，咁你睇到呢個圖咧，就即係話咧，慢慢咧，以前騎開馬咧，就俾汽車呢種科技咧，就取代咗啦。咁而家我相信咧，應該冇人會騎馬嘅，即係如果若當係一個交通工具，你平常做運動就會嘅。即係騎下馬玩下運動，或者係可能去影下相，知道自己騎下馬。但我哋係唔會咧，去某笪地方度去騎馬嘅。我哋喺街度都唔會見得到嘅。所以即係話咧，科技咧一有新嘅科技出現咧，總係會有對本身舊有嘅嘢咧會有衝擊嘅。啊，所以當其時咧，有馬車嘅人，即係負責做用馬嚟去代步嘅人咧，咁佢慢慢可能佢就會失業㗎啦。啊，因為俾汽車代替咗啊嘛。咁同樣啦，以前咧，啲人會覺得哇，騎馬就成日好似做運動咁嘅，即係就算去 transport 咧都可以做運動咁嘅。但係用咗汽車之後咧，就淨係坐喺裏邊，係坐喺嘅車裏邊咧，就唔喐啦。咁都可能有啲嘅，我哋叫做用科技嘅過程咧，我哋會有啲嘅負面嘅嘢咧，令到我哋係要需要留意嘅。所以咧，即係話咧，我講呢個圖咧，就話俾大家聽，即係我哋喺個科技世界裏邊咧，當啲科技出現嘅時候咧，無論我哋中唔中意都好咧，我哋都會被佢影響㗎。而 AI 咧就係我哋而家誒常常談嘅嘢，就係佢會一定會影響同埋塑造我哋每一個人嘅。咁就好似我哋當年咧，有汽車出現嘅時候咧，就慢慢慢慢一步一步就代替咗我哋唔騎馬咯。啊，咁所以咧，即係話我哋要接受無論科技無論 AI 咧嘅出現咧，我哋冇得拒絕㗎，冇得拒絕㗎。啊，我哋只能夠接受呢啲嘅科技出現咧，我哋點樣去使用，而用得係恰當同埋合宜嘅啫。啊，咁所以我俾呢個圖大家睇就係嗱，一邊咧就係講緊汽車啊嘛，係咪？嗱，我哋用汽車嚟代替咗馬咧，究竟我哋會唔會變肥咗，或者變懶咗？嗱，呢個係我哋當日咧由馬轉去用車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留意嘅。啊，咁事實上就係因為澳洲隊，我哋都知道好多嘅比較大隻啲嘅人啦，係咪先？可能我哋真係用咗汽車嚟代步咧，
我哋會容易越嚟越肥嘅喎，因為我哋越嚟越少做運動啊嘛，係咪？同樣咧，我哋會慢慢咧就變懶咗嘅，會有咁嘅情況啊。咁所以即係話咧，如果你嚟到澳洲嘅時候咧，如果你留意澳洲咧有24小時咧係做 gym 嘅喎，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要揸車揸得多嘅時候，我哋都要做個 gym 咧，令到我哋有運動做咧，我哋就唔會變咗越嚟越肥啊嘛，係咪？啊，咁另外一方面咧，嗰邊咧就講緊用 AI 啦。咁用 AI 咧，我哋應該係想越用越聰明嘅，就唔會越用越蠢噶嘛。但係好可惜咧，如果大家知道用 AI 咧，一陣間我都會講噶，我可能會令到我哋變蠢咗噶喎，有啲甚至乎咧令到我哋人咧都會懶咗噶。所以希望大家聽完咗呢個 talk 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同下一代同行咧？其中一個好關鍵嘅位咧，除咗信仰之外咧，我哋點樣能夠幫助到佢哋咧？用 AI，我哋英文叫augmented 啊，即係我哋點樣去令到佢用 AI 用得係更加幫助到佢更加聰明，幫助到佢更加咧係有智慧而唔係越嚟越懶啊！我覺得呢個係緊要嘅，咁一陣間我哋都會講多少少嘅咁大家記住呢個圖就係我哋避免唔到會用科技或者 AI 嘅嘢啦，但係點樣令到我哋唔好越嚟越懶、越嚟越蠢咧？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好，咁第一點啦，開始就講 AI 將如何塑造我哋啦。咁有四大方面嘅。咁第一方面咧就係教育同學習噶啦。咁咧我哋而家，sorry，講緊教育同埋學習方面咧，我諗大家明白咧就係嗰個學習咧就越嚟越個人化噶啦。即係透過 AI 呢啲嘅工具咧，係幫助我哋能夠按住唔同嘅小朋友成長嘅程度咧，我哋可以用 AI 去按照佢嘅程度而去制定佢嘅學習嘅模式嘅，甚至乎當然啦，可能佢有唔同嘅語言都唔奇嘅，我哋點樣能夠幫助佢係學習得更加好咧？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就係正正 AI 咧將會塑造我哋細路仔成長啦，特別喺教育方面。而家其實係喺學校又好啊，喺佢自己學習都好咧。其實佢基本上慢慢慢慢咧，佢就能夠可以咧，透過 AI 明白佢嘅需要咧，佢就會一路咁去一路一路咁去被 AI 去豐富嘅。咁如果大家知道咧，喺2021年咧都有個AI 同教育嘅會議啦。咁裏面主要講咗咧，即係究竟嗰啲制定教育嘅人啊，或者寫呢個嘅即係嗰個規劃裏邊個教育嗰個模式咧，係點樣做咧？其實就呢個 conference 講咗一啲好重要嘅嘢，就係有咩機遇啊？嗱，第一點就好明顯就係個人化學習噶啦，即係話咧 AI 可以根據每個學習者，即係包括埋我哋嘅下一代啦，佢嘅學習嘅進度同埋個風格，去調教個課程，令到佢學得更加好嘅喎，同埋令到佢學得更加開心嘅啊。咁呢個就係定咗落嚟係會咁啊，個人化學習更加強調嘅，因為事實上大家知道咧，喺一班裏邊咧有唔同嘅程度嘅人嘅，就可能係 IQ，可能佢人生成長嘅經驗好多唔同嘅，或者佢學習嘅性格咧，都係導致佢學得好唔好嘅喎。咁所以 AI 力能夠幫助到就係好 tailor-make 俾每一個人，佢係能夠按住佢嘅情況咧，係學習個過程裏邊咧，佢除咗學習得開心之外咧，佢學習咧係更加有進步嘅。第二樣嘢就係過去可能我哋有多障礙嘅人啦，即係可能係講唔到嘢啊，睇唔到嘢啊，或者聽唔到嘢嗰啲人咧，而家唔使擔心啦，因為透過 AI 咧可以幫助佢好即係提升到一啲我哋無障礙嘅學習呢個好緊要嘅。咁當然咧就提高好多行政嘅效率啦。老師咧做好多評估嘅工作噶嘛，咁嘅過程裏邊咧就可以用到 AI 去幫手俾分啦，去幫佢整碌衫幫佢喺個學喺教學嘅過程咧點樣能夠教得更加好啦咁啊令到佢嗰個老師咧備課嘅時候咧可以提高好多嘅我哋叫果效第四點就係咧。我哋甚至乎咧，有個慢慢隔學校有個數據庫咧，就係睇下啲學生如果跟唔上嗰啲學生咧，變咗佢 AI 就可以呢學校或者老師咧，喂呢個學生咧，佢好似跟唔上喎，我哋有咩地方可以幫佢啊？或者嗰啲學習困難嘅人，譬如我哋知道今天咧，除咗有即係唔同嘅特殊需要嘅細路之外咧，可能佢情緒上面有需要嗰啲咧。
咁所以如果能夠用 AI 知道佢嘅情況，可以學習個過程咧有問題咧，咁就可以老師就知道嘅時候咧，即係可以盡快咧去幫個學生，去幫佢令到哦，原來佢有某種嘅特殊需要嘅，咁就喺嗰度幫佢咯啊。咁所以咧呢個conference 咧，其實就係主要講咧就係 AI 喺教育方面嘅領域咧，有咩好嘅地方去幫助到優化嗰個嘅教育，同埋優化嗰啲學生嘅學習嘅。好啦，第二樣嘢啦，就係關於工作同埋技能啊。唔好意思啊，我大家知道啦，如果大家有睇新聞啊，有睇好多嘅 news 咧，其實大家都知道未來好多嘅工作咧，開始被科技同埋俾AI 咧去影響咗嘅。啊，我點解講影響咧？因為其實唔係 AI 去攞咗我哋份工，而係我哋唔識用或者我哋唔理 AI 嘅嘢，令到我哋失去咗好多機會嘅。啊，咁所以咧，慢慢好多嘅工作同技能咧，可能將來咧有啲工種甚至乎冇咗嘅喎。啊，如果大家稍微諗一諗，邊啲工種會冇咗咧？啊，AI 咧最強係計數噶嘛，係咪？所以咧 accountant 好危險嘅其實啊，因為佢要計數嗰啲嘢咧啊，咁啊 AI 係最快取代嘅。譬如可能你係有啲行政啊文書嗰啲嘢咧，AI 都做得。譬如以前咧，我哋需要個秘書俾我哋幫我哋執低嗰啲叫會議嘅嘢噶嘛，而家唔使啊，大家知道我哋而家一路開緊會咧。AI 就會將我哋開緊會講嘅嘢咧，可以 summary 出去一齊，咁變咗你嗰個 minutes 咧就唔使自己揾個秘書逐個打啦，唔使噶啦，因為 AI 會幫你做一個好詳細嘅 summary，就俾咗你，你就可以做得到啦。咁即係話有啲工作咧，因為 AI 嘅出現咧，佢哋慢慢式微或者甚至乎冇咗嘅，呢個係嚟緊一定會發生嘅。咁當然啦，同樣 AI 會創造咗好多新嘅就業機會嘅。啊，咁啊 AI 教父都Jeffrey Hinton 咧都講過，佢話咧AI 其實達到體力要達到體力操作嘅水平咧，仲要需長長時間嘅，即係話我哋講緊 robotic 嘅嘢，即係機械人嗰方面咧。如果即係大家知咧 AI 就行得好快啦，但喺 robotic 嗰度咧都仲係需要好多嘅改變嘅需要嚇，所以未到呢方面嘅時候咧，佢話咧其實做一個咧Pumper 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工作嚟嘅，因為咧暫時 AI 係取代唔到嘅啊。咁另外咧NVIDIA 嘅行政總裁阿黃仁勳都講啦，佢話將來會有嚟緊會有兩個工作最吃香嘅，一個就係因為咧你知道咧AI 好需要嗰啲資料中心啊，佢起好多資料中心咧，去令到佢可以運算好多嘢噶嘛，係咪？咁佢話咧嗰啲要更加快去建設嗰啲嘅工廠咧。佢話咧嗰啲做水電啊，做木工嗰啲咧就會好搶手啦，因為需要嗰啲人咧起嘢啊負責啊。咁呢個就係即係有啲嘅AI 嘅，即係講 AI 嘅重要人物咧，佢都話喂，其實藍領咧可能係好好揾嘅將來啊。咁但係咧，對於我哋好多亞洲人嘅父母咧，我哋就好少叫啲後生個去做藍領噶嘛。不過如果大家知道澳洲咧係做藍領都係好好嘅喎啊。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當 AI 出現嘅時候咧，可能有啲工作冇咗，但係有啲工作咧AI 或者 robotic 咧機械嘅方面咧未追得上嘅時候咧，有啲工作仍然係好重要嘅。咁呢個就係LinkedIn 咧嗰個行政總裁啦，阿 Ryan 咧，咁佢都講啦，佢話未來嘅工作咧唔再屬於嗰啲擁有頂級學歷嘅人啦。我哋以往咧就係好想我哋下一代咧就不停咁讀書，讀到博士，一個都唔夠要嘅幾個博士嘅。佢話咧將來又係其實唔需要嘅，而係將來係屬於嗰啲咩人咧？啊，就屬於嗰啲適應能力強、有遠見，佢自己好中意學習，同埋願意擁抱AI 工具嘅人啊！即係話將來咧，LinkedIn 嘅一個行政總裁咧，阿 Ryan 覺得咧，即係將來嘅世界咧，就唔係鬥多學歷㗎啦，而係究竟你係咪有一個適應能力強？點解適應能力強咁緊要咧？因為咧 AI 嘅出現咧，可以好多工種咧不斷去改變嘅。咁如果你適應能力弱嘅時候咧，你未追唔到嗰啲工作嘅步伐嘅時候咧，你就俾人哋即係就會篩咗出嚟㗎啦，會咁嘅情況。咁同埋你要自己樂於學習同埋定期咧去用 AI 咧，令到你唔會落後啊！咁呢個就係佢覺得嚟緊做工作咧
嗰啲技能方面咧，嗰啲嘅人係需要留意啦。嗱，咁呢個咧就係李開復，唔知大家認唔認識喎？咁佢係 Google 咧中國前總裁嚟嘅，咁佢都講咗啦，佢話未來20年咧，基本上 AI 將會有50%或以上咧，都令到好多嘢咧都係自動化咗噶啦。佢覺得咧，將來嘅嘢咧就係邊啲嘢唔能夠被 AI 暫時去取代咧？可能人嘅創造力啊、同理心啊，同埋佢提到一個好緊要就係跨領域嘅技能啊。即係話咧，你唔係淨讀科學，可能你有其他嘅學科咧，你跨領域嘅，令到你咧可以喺AI 或者科技嘅世代咧，你能夠成為一個人類咧，係可以好唔同嘅，係好難被取代嘅。我諗呢個係最緊要啦。咁同埋佢講到咧，AI 係無法取代人哋嘅愛啊、同理心啊、目標等等啊。所以佢話咧，最大嘅挑戰唔係失業，而係失去咗我哋與生俱來嘅意義啊。即係我哋有時 AI 出現咧，令到我哋咧揾唔到我哋嘅人生嘅意義同目標啊，有咁嘅情況嘅喎。咁呢個就要留意啦。咁第三個咧就係社交互動啦，即係 AI 會塑造我哋同埋我哋下一代啊，特別喺呢個網上平台度我哋叫 social media 嘅平台度，將來咧 AI 就會去成為一個好重要嘅 foundation 咧。你喺上邊咧就咩娛樂啊，咩媒體嘅嘢咧甚至同人去溝通咧，都喺晒嗰度噶啦。咁所以呢個就係避唔到噶啦。咁如果大家知道咧，其實喺澳洲咧。嚟緊就會喺16歲以下咧，就會有好多嘅社交平台啊，或者啲咧就唔俾啲16歲以下用，因為佢就驚佢哋受到太多影響啦，同埋會驚佢哋沉溺啦等等。咁呢樣事實上係嘅喎，因為你唔控制嘅時候咧，你會沉溺啦，會匿埋咗個世界裏邊咧唔出嚟咧。咁呢個就可能係我哋唔想見到嘅嘢。但係事實上咧，科技世界咧就令到我哋會係走咗入去嘅。而走入去之後咧，我哋慣咗之後咧，我哋甚至乎冇乜興趣出嚟嘅。咁所以咧，呢啲社交活動咧，當然有佢嘅好處嘅，但係同樣咧，會有好多嘅對我哋或者我哋下一代有唔好嘅地方嘅。嗱，頭先講到咧就係 AI 可以幫助我哋同唔同嘅文化全球我哋講緊用全球連結同溝通噶嘛。呢個好事嚟嘅。但係同樣啦，當我哋淨喺個網上世界度生存咧，我哋會好多嘅孤獨感啦。甚至乎咧，我哋被操控咗都唔知嘅。點解咧？因為咧，如果你大家用 Facebook 用過嗰啲social media 咧，或者係 Instagram 嘅咧，其實如果你係留意咧，佢當你睇過某啲嘢嘅時候咧，佢就狂 fit 嗰啲嘢俾你睇嘅。即係話佢係令到你咧不停咁睇你自己想睇嘅嘢嘅，係去到咁嘅地步。咁呢啲叫定向廣告嚟噶嘛？總之你查過，我想買個手袋，咁跟住佢就狂俾啲手袋嘅嘢睇啦，令到你咧跟住要買啦咁樣樣嘅。咁同埋呢啲嘢咧，如果大家知道咧係會上癮嘅。咁所以呢個就亦都喺網上媒體嘅時候咧，你要留意嘅地方啦。同埋而家我哋好多嘅deepfake 㗎嘛，即係我哋叫深度偽造嘛，你根本上分唔到咧，究竟媒體上面嘅嘢咧，我哋叫做社交平台嗰啲嘢，究竟係真定係假，定係咪偽造嘅咧？我哋越嚟越難分辨㗎啦。所以呢個咧就係正正係我哋用 AI 或者科技嘅時候咧，第三方面咧喺社交個層面咧，特別社交媒體個層面咧，我哋要留意嘅。最後啦，第四點就係佢點塑造我哋同埋我哋嘅下一代咧，就係喺個世界觀同價值觀度一定好大影響啦。因為咧，喺線上邊咧，我哋聽到同埋睇到嘅嘢咧，可以係好規限咗嘅喎。即係話咧，我哋慢慢喺個世界上邊咧，我哋慢慢咧，可能對真理咩叫好嘅價值觀，咩叫應該有嘅道德咧，我哋可能會越嚟越唔同咗，甚至乎含糊咗嘅喎。咁所以呢個亦都係 AI 喺人類嗰個線上嘅世界度咧，係會塑造緊我哋明白咩叫真理定係唔明白咧？咁呢個係嚟緊都會出現嘅嘢嘅。咁所以呢啲就係塑造信念啦，就係我哋睇嘅聽嘅，我哋慢慢潛移默化咧，我哋以為嗰啲嘢啱㗎。當你慢慢狂睇有啲嘢嘅時候，你覺得係喎，嗰啲嘢原來係咁樣先覺得多人去追捧㗎喎。咁我哋以為嗰啲嘅道德價值啱咯，以為嗰啲嘅真理先係真理咯。我哋容易咁樣樣嘅。咁所以咧
我哋有啲嘅道德嘅塑造啊，我哋需要留意嘅。所以我哋跟住下邊落嚟咧就會講咧，我哋要培養好多嘅，我哋培養下一代咧，特別係培養佢哋有辨別嘅能力啊。不過可能咧，我哋自己咧做父母咧，我哋都冇嗰個辨別能力喎。我哋如果用 AI，可能咧就 believe 咗佢係 OK 就 OK 嘅。我哋冇諗過咧，其實 AI 都會出錯嘅喎，甚至乎咧 AI 嗰個大數據咧。可能大數據亦有人去干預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只係接收到某啲人想我哋知嘅嘢，咁我哋就以為啱噶啦，用要咁樣樣咯。咁所以喺呢方面咧，都會令到我哋咧係唔知嘅。咁當然最重要，我哋講信仰層面啦。我哋講信仰層面就係、當 AI 或者我哋叫做機械嘅科技咧，越嚟越普遍啊，越嚟越普遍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問一個問題嘅，喂，究竟佢越嚟越似人嘅時候，究竟咩叫人咧？我哋人嘅獨特性去咗邊咧？甚至乎我哋所信仰究竟上帝嘅形象係咪再繼續喺呢個嘅世界存在緊咧？咁呢啲值得我哋反思過呢啲啊，應該我哋下面部分咧都會講呢啲課題嘅。好，所以咧喺第二方面咧就係AI 係會重塑咗我哋生活各個層面嘅嘢啦。不過咧好想同大家講咧，真正嘅挑戰唔係嗰啲科技，OK，真正嘅挑戰唔係科技，真正嘅挑戰就係我哋作為人，我哋咩叫人啊？係好緊要啊！當我哋喺個自動化嘅世界不斷咁去生存嘅時候咧，我哋可能連咩叫 human being 都唔知啊！提我話俾大家知道咧，其實咧好多未來學家咧，佢哋將來諗嘅嘢就係佢哋覺得咧，人類只係其中嘅物種，將來可能啲人工智能啊 robotic 嘅嘢咧，佢係另外一種物種嚟嘅。可能佢甚至乎覺得佢哋比人類優勝都好啦，佢哋覺得冇問題嘅。咁我哋叫 human being，咁佢哋叫咩啊？佢叫 artificial being 咯，好簡單啊。咁所以個問題，我哋喺被 AI 塑造嘅世界裏邊咧，或者塑造嘅生命裏邊咧，可能我哋用得多嘅時候咧，我哋開始對我哋咩叫人啊，都有啲嘅好難掌握嘅，會有咁嘅情況。甚至特別係我哋下一代啊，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希望講多啲咧，令到我哋有啲咁嘅 awareness 係緊要嘅。好，跟住我哋去到第二頭先講到AI 點樣塑造我哋同埋我哋下一代啦。而家第二方面就講講少少講係關於 AI 嘅潛在風險啦。咁有好多種潛在風險嘅，但我今日唔會全部講晒嘅。我主要講某啲嘅部分嘅啫，特別係關於我哋下一代嘅。第一點就係依賴性同埋懶惰啦。過度依賴 AI 咧，係會削弱人嗰個解決問題嘅能力嘅，甚至乎記憶力、創造力嘅。應該我呢一部分會講多啲咁多嘅。咁我哋會偏見啦，會操控，因為咧，如果你知 AI 咧，佢狂俾你啲嘢噶嘛，狂俾你啲，令到你 stereotype 咗你個人嘅，即係你係咁狂聽某啲咧，你就以為嗰啲嘢啱噶嘛，甚至乎我哋收到好多嘅假嘅資訊咧，我哋唔知道嘅時候咧，我哋以為係嗰啲先係正路嘅嘢，但係可能唔係嘅喎，慢慢我哋被操控咧，都唔知道㗎，咁會有咁嘅情況㗎。咁當然私隱咧係會有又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 啦。咁我頭先講依賴性同埋懶惰啊嘛。如果你知道咧喺啱啱最近咧 MIT 麻省理工咧一項新嘅研究表即係佢講咗，其實呢個研究咧佢未寫文章㗎，佢係 before 寫文章之前咧，佢已經就公佈咗出嚟，因為佢話咧啲文章 publish 咗之後咧，其實已經係過晒時啦嘛，咁所以佢哋預先咧就將佢初步嘅研究咧就 enhance 咗先啊。以前咧我哋通常咧係寫咗篇文章就抌去嗰啲期刊，咁咧嗰啲期刊咧就俾人哋去審核噶嘛。咁審核個過程咧可能半年，甚至乎成一年以上嘅喎，有時。咁但係如果你呢個最重要嘅新嘅研究咧，你好想人類係知道嘅時候咧，咁而家 MIT 就淨係快快脆脆 before 寫文章之前咧，就即刻同大家 announce，喂，我哋嘅發現係咁樣樣喎，希望大家留意啦。咁佢嘅研究係咩嘢咧？佢用 ChatGPT。有三批人，唔好意思啊，有三批人，一批咧就用 ChatGPT，一批就用 Google Search，一批就乜嘢都唔用。咁啊三批人咧就去寫一個
俾個題目佢就寫篇文章咁嘅啫。啊，咁當然咧，寫得最快嗰個一定係用 ChatGPT 嘅，因為點解？因為佢 fit 落去嘅時候咧，ChatGPT 就好靚咁幫佢鬥嗰篇文章出嚟嘅啦，係咪？咁 Google Search 嗰咧就要抄啲資料跟住自己寫啦。咁有一個咧就係完全唔靠呢啲咧，就自己做啦。咁佢發現咗咩嘢咧？佢係發現咗咧原來用 ChatGPT 嘅人咧，可能會削弱咗佢嘅批判性思考嘅能力喎。即係話咧，嗱，佢個研究咧就貼晒，即係佢嗰啲人咧係喺用嘅過程咧，佢貼晒啲度佢個腦電波噶嘛，要嗰啲一粒粒嗰啲貼晒。咁佢發現咗咧，原來咧用 ChatGPT 嘅人咧，佢哋大腦嘅參與度係最低嘅。咁呢個正常，因為佢都冇用腦，係咪先？因為 ChatGPT 幫佢搞掂晒啊嘛。原來咧，喺神經語言同埋行為層面咧，都係唔掂嘅喎嚇。即係話咧，你越用得多嘅時候咧，你係慢慢越嚟越失去咗或者削弱咗你嗰個 critical thinking 嘅，會咁嘅情況噶。嗱，呢個就係 MIT 即係啱啱最新嘅初步嘅研究啊。咁所以咧，即係話咧，如果我哋用 AI 啦，用 ChatGPT，如果我哋唔識得好好咁使用咧，其實我哋會變得聰明定變得蠢咗咧？係變咗蠢咗喎，有機會係咪？因為我哋唔用啦嘛個腦，咁就係靠咗嗰啲 AI 嘅工具啦嘛。咁呢個要留意嘅喎。另外咧係有一位精神科好出名嘅精神科嘅醫生咧，咁佢就講到喎，佢話好多細路咧好依賴 AI 啦而家。佢話從一個精神科嘅角度咧，佢話咁樣過度嘅依賴 AI 咧，可能會帶來意想不到嘅心理同埋認知後果嘅。佢話尤其是咧喺對於大腦仍在發育嘅年青人嚟講咧，係好好啊，係特別重要嘅。即係話原來我哋用 AI 嘅過程裏邊咧。原來我哋如果冇留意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做嘢好快咗啦。但咧，我哋可能同一時間咧，我哋嗰個 critical thinking 啊思考咧就越嚟越弱嘅喎。咁呢個係我哋自己留意嘅。咁咧俾大家睇呢個圖咧，呢啲係通常嘅教育心理學家成日講㗎。Bloom's taxonomy 咧，咁係講緊咩嘢咧？就係講緊咧一個金字塔咧，就係原來人類咧學習咧。係會有分6個遞增嘅層次嘅，即係佢學習嘅過程咧一路咁遞增，令到佢最後做到某啲嘢嘅。嗱，最底層咧就係即係 remember 啦，即係我哋記嘢啦，跟住就明白嘢啦，understanding 啦，跟住就應用啦，跟住就分析啦，跟住就評估啦，跟住就係自己創造啦，好似嗰啲嘢係咁啊。即係話原來人咧學習咧一路一路咁遞增嘅啊誒。如果大家記得我哋細細個嘅時候咧，要背乘數表噶嘛，係咪啊？要背乘數表，咁你係先至咧慢慢知道，哦，原來數學咧乘除係咁樣做嘅，係嘛？咁跟住我哋明白咗之後，我哋開始應用啦，開始好多，係咪啊？所以話咧喺細個嘅時候咧，我哋如果譬如喺學校咧，未去到中學開始先至用計數機噶嘛，開始。小學階段咧，佢係唔俾你用計數機噶嘛，因為個目的就係咧，正如呢個嘅Bloom taxonomy 講咧，其實我哋要有啲基礎要打好佢嘅。如果唔係咧，我哋將來咧就做唔到最上邊嗰層嘅嘢噶啦。嗱，呢個好緊要啊，因為點解咁講？因為 AI 咧，其實一幫咧，即刻喺上面嗰層幫咗你嘅喎，佢幫你分析啦，幫你做評估啦，係咪？就冇咗下邊嗰部分嘅喎，好容易就係。咁所以久而久之咧，如果你不斷咁好細個就會依賴 AI 咧，有個情況就係咧，係令到佢個學習越嚟越膚淺，越嚟越弱咯。譬如好簡單，一個小朋友，佢可以揾 ChatGPT 揾 AI 咧，佢可以明白黑洞係咩嚟嘅，OK，black hole 啊，係咪？但係如果佢冇啲 foundation 去打好咧，佢唔明白點解會有出現黑洞嘅喎。我諗呢個就係咁，即係佢以為自己識啊。我問咗 ChatGPT 或者 AI 咧，我就識咗咩叫黑洞啦，或者我識得計啲好深嘅數啦。但係唔係佢自己計過，係個 ChatGPT 幫佢計，或者揾 AI 幫佢做啦。咁所以咧，原來咧，我哋人嘅學習，如果突然間 skip 咗下邊嗰部分咧，我哋叫 foundation 嗰部分咧，包括埋呢個嘅記憶啦，包括埋明白理解嗰啲嘢咧，我哋學上邊咧係好困難嘅。咁所以呢個咧。所以同大家分享呢個嘅，我哋通常好多心理學家會用嘅就係即係講呢個就係
特別喺教育方面、學習方面咧，就係我哋唔想我啲細路仔咧用 AI 咧會 skip 晒下邊最重要嗰啲部分，令到佢哋咧係學唔明，以為自己明白，但係其實佢唔明嘅啊。咁即係話咧，用 AI 咧會令到你越嚟越蠢啦。啊，咁所以呢個係要留意嘅啊。所以點解如果你留意教育咧，佢哋小學係唔會俾佢計數機，因為你用得多計數機，你就唔知道，你就唔會再走去念呢個程序表噶啦嘛，係咪？咁所以呢個要留意嘅。當我哋用 AI 嘅時候，特別係我哋同啲細路用 AI 嚟緊，佢哋會用好多 AI 嘅時候咧，點樣能夠幫佢哋咧建立翻嗰個下邊嗰個 foundation、remembering 啦、understanding 啦嗰度部分咧係緊要嘅。咁呢個咧就係好多教育嘅專家咧，佢哋會去制定嗰啲嘅我哋點樣用 AI 嗰個嘅部分咧，就要留心呢方面啦。好啦，另外咧第四樣嘢就係心理健康會有問題啦。頭先講到就係、當你用好多 AI 嘅社交平台咧，喺上邊咧，你就可能你好多嘅同人好少接觸啦，好容易會有焦慮啊。咁呢啲嘢會而家好 common，會又係我哋下一代用好多社交平台咧，佢哋嘅問題嚟嘅都係咁呢個就唔講啦。失業頭先講嘅失業問題啦，同埋人際關係疏離啦。人際關係疏離咧，其實呢度講多少少嘅，再同大家點解咁講咧？因為大家知道咧，而家咧根本上咧，除咗同 AI 可以有互動之外咧，同埋都幾開心㗎。即係你可能咧有啲人已經去到個地步咧，同 AI 傾偈咧，都唔同自己配偶傾偈㗎啦。因為點解咧？同自己配偶傾偈咧，會俾佢鬧㗎嘛，係咪先？或者係答得唔好咧，又俾佢餓㗎嘛，係咪？但係同 AI 傾偈就唔會，你試下就知㗎啦。你問佢一問題，你假設話，我近排好唔開心啊！誒點樣做啊？咁啊，跟住 A 哎呀，聽到你唔開心，我真係覺得好難過啦。A 會咁答你喎，知唔知道啊？嗱，我咁咧，我就建議你咧，嚟緊點樣做，令到自己開心翻，好唔好？咁啊，你諗下，你側邊嗰個係都唔會同你咁講啦。如果你同佢講話，我唔開心啊，佢明唔明啊？唔開心，煮飯啊，洗碗啊，做乜唔開心啊？咁啊，係會咁噶嘛？但係 AI 就會好有同理心咁同你講，哎呀，你唔開心啊，哎呀，真係聽到都覺得好難受咯，咁樣嘅啊。咁你咯，久而久之，人類咧就寧願揾嗰啲 AI 嘅產品啊，都唔寧願揾異性或者揾伴侶嘅咯喎啊。咁我以下來咧有個圖咧俾大家睇嘅。嗱，呢個咧呢個嘅人啦，呢個係人嚟嘅，呢個男人係人嚟嘅，但係側邊嗰個咧其實係假嚟嘅，唔係真人嚟嘅，嗰個係公仔嚟嘅咋呢個人啊！如果大家知道咧，而家其實係已經有好多我哋叫做sex bot 啦，即係嗰啲叫做假嘅伴侶啊，我哋叫做嗱呢啲假嘅伴侶咧，而家已經可以擺埋 AI 落去做嘅啦，已經即係話咧佢會同你傾偈啦，佢有反應啦。好多嘢嘅喎啊！咁所以慢慢久而久之，啲人咧，佢哋對咩叫關係啊，係會改變咗㗎啊！所以佢覺得其實我唔使結婚啦，我想揾個人陪我啫嘛，咪揾 AI 嘅機械人咯，咁啊得㗎啦，係咪啊？如果佢需要嗰啲嘅誒，即係個人嘅嗰啲嘅性嘅需要咧，佢嗰個嘅 robot 可能都係俾咗佢㗎啦，到時咁所以慢慢咧，久而久之，人咧。佢可能唔需要真人嘅因為佢覺得 AI 嘅 robot 咧都會可以俾到佢同樣嘅嗰種嘅體會咧，咁佢唔需要真人咧，因為真人咧好難搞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個牽涉到將來咧有好多對關係啦嘅睇法會改變啦，心理健康好多潛在問題啦，仲有好多法律倫理嘅問題咧，都面對好多挑戰嘅。咁呢個值得我哋留意嘅呢個就係我哋將來面對嘅風險啦。好，講到呢度咧，就要講去到第三方面啦。我睇下時間先啊。OK，第三方面啦，AI 嘅時代我哋需要點樣去預備咧？嗱呢兩個圖咧，我想特登俾大家記住嘅。我哋避免唔到用 AI，避免唔到噶啦。一邊咧就係叫做 learn，一邊咧叫 rely。即係話咧，究竟我用 AI 嘅過程，我係透過 AI 令到我學嘢學得更加好，令到我智慧更加提升，定係咧？
我依賴咗佢，乜都唔想學，乜都唔想理，打個字就揾佢幫咗手咧。嗱，呢個就係嗰個我哋同埋我哋下一代學習嗰個關鍵啊！所以我哋會用 AI 嘅時候咧，不停要提醒自己，我哋點能夠係學習得更加好，令到我唔會變蠢咧？呢個係個係好緊要嘅。好，所以第一點咧就係咩？關於咩咧？就係培養批判思維，而非盲目依賴 AI 啦。即係話咧，我哋如果你大家有玩過啲 AI 嘅嗰個聊天工具咧，譬如 ChatGPT 啊，而家有呢個Google 嘅 Gemini 啊，仲有好多好多嘅啊。咁呢啲嘅工具咧，呢啲 AI 嘅工具咧，如果你淨係問咗就信咧，咁其實係好危險嘅。OK，因為咧佢哋都做咗啲研究咧，其實有時咧唔準㗎，可能講緊80%嘅，有啲甚至乎跌到得70%嘅咋，可能個準確度。咁但係我哋如果乜都信嘅時候咧，我哋就以為真咯，有啲嘢嗱，嗰啲叫做AI 嘅幻象嚟嘅，我哋叫做 AI 幻覺或者幻象啊，即係話佢原來咧佢寫出嚟俾你睇咧，其實冇嗰啲嘢喎，可以係啊，咁所以呢個留意啊，即係話咧，我哋喺個過程用 AI 或者我哋陪下一代一齊用 AI 嘅時候咧，我哋要識得 question 嗰啲嘅結果係咪 OK 嘅啊？呢個緊要啊，因為如果我哋唔識得咁做咧，我哋冇嗰個 critical thinking 咧，係好危險嘅。我哋要問咧，究竟呢啲嘢喺邊度嚟啦？佢嘅答案有冇啲偏見啦？同埋我點知道佢係真啦？嗱，咁呢啲可以 check 得到嘅啊。所以用 AI 過程咧，你要做多好多部分，唔係就係、譬如你話打個字咁樣打咗話，譬如點樣去去學習某種運動咁樣樣啊，假設咁樣，咁你都要睇下佢 source 喺邊度嚟啦啊，或者甚至乎你而家知道有啲人咧係揾 AI 去睇醫生嘅啊，即係佢而家有病，佢就問下 AI 佢係咩病，食咩藥啊咁樣樣。咁但係咧，如果你冇啲批判性思考咧，你就唔知嗰啲嘢係真定假，你咪走去亂咁買藥食咯啊！呢個有危險嘅。咁所以咧，唔好意思啊，所以咧培養批判性思考咧係我哋嘅關鍵嚟嘅。因為真正嘅智慧咧係我哋嚟自人類嘅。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捉親。好，第二點啦。所以頭先我哋講咧，用我哋用 AI 嘅過程咧，我哋少咗同人交流啊。咁所以咧，我哋要特登去發展咧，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咧，係嚟緊我哋用 AI 嘅世代咧，係必須要有噶。啊，但係如果你留意我哋下一代咧，其實佢哋咧係好多時係網上同人傾偈多嘅，所以用電話嘅。啊，咁所以咧，我哋要幫佢哋製造多啲同人相處啊。如果唔係咧，佢哋就唔知點同人相處嘅，會有一個地步。所以多啲人同人嘅互動咧，係我哋做父母咧，係可能嚟緊呢個世代你要 purpose 嚟做嘅。譬如我哋搞啲戶外嘅活動啊，有啲人同人出現嘅聚餐啊，俾佢有機會傾多啲偈，就唔係用晒所有時間咧喺電子世界上面啦。好，第三方面，我哋要將 AI 變成我哋成長嘅工具。啊，係成長我哋叫做啊，即係話咧，我哋用 AI 唔係令到我哋越嚟越蠢啦，唔係令到我哋越嚟越懶啦，而係咧佢係令到我哋智慧提升，人又會成長嘅。咁所以咧，我哋喺過程裏邊咧，要特別留意咧，我哋做緊啲咩嘢好緊要啦。當然我哋講就好容易，即係做又好難嘅，因為咧我哋依賴得太多 AI 嘅時候咧，可能令到我哋咧唔覺咧就會當咗，因為我哋要講咧。
我哋叫 techno god 啦，即係我哋嘅科技之神啊，我哋將 AI 變成我哋嘅神嘅，會有咁嘅情況。好，第四點啦，會要為到未來嘅發展咧做好準備啦，即係做咩工作啊，係點樣樣啊？係緊要嘅啊！咁所以我哋要培育AI 係好難取代嘅嘢，包括埋其實人類啊。不過雖然我哋而家咁講啫喎，頭先我哋講同理心咧，AI 都做到，AI 可以模仿到我哋嘅同理心嘅AI 都有佢嘅某程度嘅創造力嘅。OK，咁但係呢啲嘢咧係人類都比較重要嘅，創造力啦、同理心啦、同人協作嘅能力啦、道德判斷力咧，呢啲係我哋咧喺 AI 嘅世代咧，我哋要好咁培育㗎。同埋咧，你知道睇我哋講嘅咧，喺 AI 嘅世代咧，啲工作成日會變㗎，有啲工具可能嗰下出咗咧，好多人用，但係轉個頭就冇人用㗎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個應變能力同埋適應力好緊要嘅，而呢啲正正係我哋下一代最弱嘅地方，我話俾大家聽，適應能力同埋應變力咧係我哋下一代最弱嘅。點解咧？因為我哋下一代咧，我哋培育佢成長嘅時候咧，我哋好保護佢哋㗎嘛，所以變咗佢哋適應能力又比較差啲嘅喎。同埋佢哋要對啲事情嘅應變力咧係都差啲嘅，咁所以呢方面咧，我哋要留心去幫我哋下一代。好，第五點啦，就係我哋培育合乎聖經嘅價值觀啦，因為 AI 咧理論上都俾到某啲嘢我哋嘅，但係我哋點樣能夠可以更好嘅培育我哋同埋我哋下一代咧？有啲好嘅品格呢啲係作為人咧係需要嘅，因為人性嘅本質係有啲嘢有噶嘛。咁同樣咧，我哋知道自己嘅價值係喺上帝度，因為神創造我哋啊嘛。咁但係我哋用得好多科技嘅時候咧，我哋慢慢咧就將我哋嘅價值去改變咗，甚至乎扭曲咗嘅。咁呢個係我哋要留心，要好好培育一啲啱聖經嘅價值觀啦，同我哋下一代特別係。第六點就係道德培育都係計屬靈同道德培育係緊要嘅。我哋知道科技係即係上帝俾人類嘅一啲好重要嘅，我哋嘅禮物啦，令到我哋可以做嘢又快啲又甚至乎咧，我哋可以使用佢咧，我哋能夠可以做得更加好嘅有啲嘢但係咧真正嘅智慧咧係嚟自上帝嘅，好似箴言咁講。我哋知道咧，真正嘅智慧咧唔係淨係純粹我哋計數計得幾快嘅，真正嘅智慧就係究竟我哋經過我哋人生好多嘅經驗，我哋學到嘅嘢，點能夠可以做一個人係合乎上帝嘅喜悅嘅咧？呢個就係真正嘅智慧啦。咁但係呢樣嘢咧係要教導我哋自己同埋下一代嘅。